我頂佢。幾多錢？我哋啱啱去溝我咪咁手唔係咁搭住班車嚟㗎，依班應該。手機擺下53唔係我冇嚟查落翻啊嘛。有冇功課做啊？你？梗係有啊！我頂佢，我琴日走咗落去，我唔驚拎功課。我哋冇化緊人功課啦。我唔驚落去做功課，我頂。啱啱咪教電話。我哋嗰次頭先先係教緊。今日學校開唔開啊？我要揾你。我要拎功課，我幾多份？我唔想死啊！我唔想死啊！我好中意做地理嘅。係我都要查。借嚟。係我講錯17啊17我都唔想要。17拗查緊咯。仲我唔有個想要嗰個油，即係後面嗰嚿嘢，我唔唔想要。係拗查應該冇啊，拗查應該冇。你咪等17拗查咯。我唔想買4支，我唔想買哇！佢嗰啲。唔夠抽喎呢個要。我唔敢買你嗰啲，我驚啊影相，真係驚啊！唔係啊，你咪買，等佢17係拗查咗，好似都係呢幾個月嘅事嚟㗎啦。冇辦法攔住晒啲路，其實話。即係學校嗰有咩競賽，明天我參加。如果我等佢寫皮。咩成皮啊？1萬。自己俾啊？佢政府俾1萬蚊過嚟啊嘛！我諗住一係換手機，一係換支鏡。咁正邊度抽㗎？之前學校自己揾咗我都冇話要去。我唔得，我自己個鏡有啲舊擺地去打機。我應該師兄我而家都唔開燈㗎。我冇開啊！我都唔想開。我睇下啲懷疑佢咪搞錯電牌。頭先好似見佢唔係特別班次嗰排係。死得！但我冇認，我唔肯定。佢而家冇廣播。我換咗個鏡。我撕埋牌。撕埋牌咁好玩。即係我哋而家係點？俾咗10幾蚊去做食客，我哋係去咗做演員。佢啱啱發現咗佢冇教。嗱，佢啱啱就係搞錯牌啦，睇就係。唔講住以為我哋俾人做咗俾錢做演員。一睇就係佢啱啱搞錯啦。因為佢而家呢個係會出特牌啊嘛，呢個時段。一睇就出。牛扒喎咪，有個人巴閉嘅，巴閉嘅沙直角，沙直角，上海巴閉啊！呢嚿嘢幾多錢？我啱啱買嘅。都 ban 咗頻咗係咪？沙直角要出過。翻過。好。我之前諗住搶，跟住巴閉喺邊度發生都一直 ban 我攞啲朋友啊，一日禁啊！你落得群交通群咁巴閉嗰啲病食你 ban 病啊！一定嘢啊！個卡好似早咗，我琴日係。越唔 ban 就越搞得定係咪啊？係啊。我琴日玩得 A 就係點咧？2次我跟最後1秒，跟住過咗呢依家要玩頭一嘅嘢。我一過咗個視野，即刻轉紅啦。你走嗰跟住我玩咗陽光唔到氣嗰啲唔係你嚟之前，我都係咁樣飛嘅，直卡燈尾，黃燈最後1秒我照過。你諗住聽日幾點去大埔10點零咯。我想夜晚。嗱，啱啱好明顯真係。為set 進對面 set 地頭已經用曬係咪啊？講嘅我嘅之前。咁得要字頭因為運輸處定點解佢唔講啲咩啲煙咧？因為為咗善用啲唔用牌啊，清楚。因為咗善用啲唔用嗰啲車牌啊。我覺得陳偉森都係啦，我嘅心哥。可以。其實我今年去咗好多地。如果嗰陣時我估計係 A 原始隊推啊，3位點問嘅啊？係因為考慮到有部分係自定車牌啊，所以決定用得標誌。A 2跟住就啲 A 2色啊。佢有教咩？原始隊推啊。今年走咗嘛就係。用大約20年啊。我琴日話，我琴日想話跟住之後我幾好啊。嗰啲陰陽都選擇啦。佢話
話我唔似某啲人咯，邊個啊日日話翻工點咩幾個月都冇翻。地產啊？阿華富貴陰陽書宅度，唔識呢個就唔識地產。即上年嗰個教數學嗰個哦，多科變啲廿九鋼琴即係咪啊，嗰個人變咗你地老師啊？前邊有。即係即係嗰華富貴啫，我哋唔打聲嗰個。如果你打打最多啊，真正宗我曾 A，經試過。好彩我闖唔中係咪啊？係啊，闖唔中算好彩啊！話事話開頭應該係擺平咗一條要買嘅。呢個唔係 B 角喎，係唔會推住個溝頭最少喎。 78、80，即係頭先見到呢個，港珠澳大廈649、650大廈。係。第三就替代早前賣俾專一嗰個686電話。係啊。西沙嗰條新線未有通，嗰條3條長途新線未有任何通道啊！青沙公路，青沙或者大老山延長到西沙灣啊，高拍啊嘛，加密到20分鐘啊，520就地頭位延長到西沙灣。不過 City Fire 牌，二部係咪二部車？但二部車應該都唔會着 City Fire 牌喎。IDK。啲佢有啲離譜，你要上二部車都唔應該着。我今晚翻唔翻信？呢排陸行地係咪有啲人唔好入大埔陸行地啊？好少咯，因為改路啊，改路係啊，塞車，塞到你傻啊！係啊，塞到你傻。所以天地陸行地更加唔好入大埔上水有。所以而家我要喺55度聽呢個廣告。係咪清頭班車啊？一係頭班車。哦，如果現場5點半頭班車好啲，即係話清晨5點喎，即係方便接駁 B3X 到深圳灣啊，係啊，係咪？係啊。我撞車，車手邊撞車。55都要延長頭班車係咪？係。一個車頭係一個好似咩都未整，大約5點半前由九龍開出係咪啊？6點都 OK 啦，我覺得。但係55除咗翻房得啦，加 P 即係識別行呢啲攞啲地推啊。因為我下個20號加 P 嘅話，但係我諗住搭7，如果諗住搭743，往後7或到廣府寶向橋轉 B8。IDK 喎，20萬，除咗55就55就建議丁屯門市廣場華都啊，好唔好啊？好啊，哇又有一個啊，正啊，定係嗰度會有我都唔肯定係。如果你嗰度市廣場，定係嗰度會有都唔你多號啊？60，你住嗰度啊？我唔係住嗰度喎。你住嗰度近幾多號啊？假如我住嗰度近嘅話，係咪？我嗰度最近一係500S，一係60S啊。我嗰度近一係500S，一係60S啊。60X。差唔多要一如果日日旺角美孚近一帶去屯門市，你會坐500S定60S啊？嗰屯門市中心60X，因為唔係500S啊。500X、58X。
美孚一站直達屯門小廣場啊，係啊，美孚站一站直達啊，個波啲差人飛通交匯處同短車站都飛站啊，嗰幾隻幾啊，係啊，借埋呢啲會嘅 GM 嘅，睇啲 GM 嘅自己出，咁啊嗰邊係最繁忙路段啊，唔係最繁忙路段啊。係你講啊，點會用呢？因為喺錯一錯，聽講啊，聽到綠啲，即係綠啲會有支白色嘅，我咁樣個紅圈嚟啊，有係咪而家6、7 S 都跌？有冇跌到下來㗎？有冇發覺到6、7 S 係跌咗啊？應該有幾隻用嗰綠6、7 S 啊67跌咗啊！都有啲嘅。跌咗原因佢因為50開板啊，50段全日都跌下兩下跌啊。我懷疑越改越慢，又係嗰種添。邊度？你講好啊？冇試過你講好啊？效果好似1秒表6、7 S 啊？有啲路線係越改越慢嘅啦。好似升翻99往差啲方向啊！係啊，好俾你因為96嘈佢先啊！跟住最啲新手機嗰部 R18就行啲難度，跟住轉入維園，你天後站天後定去到。阿叔琴日咧唔知點解聽日大咗人嘅，佢查阿 Sir 差啲，將佢本身錯誤啲出差啲。咩隧道直上期一鏟到避風塘，然後永興街定到點河道。係啊，而家又你嗰啲嚟嗰即係學校嘅機，嗰時嗰啲機應該好用嘅。應該12號去到變成到1日拍到啊！而家12號嘅車啊，由晴丁金鐘同埋屈拍到去黃樂變成到啊，拍到直入西摩道啊！12號車啊12號，係啊，呢個九巴定城巴？城巴，令到半山區居民反感啊！佢真錯，我以為佢唔玩手機。半山區居民或者啲工人阿啊， Sir 佢識啲線嘅話咧，淨係見過佢哋，佢即係淨係跌落嗰啲相機嘅10部。嗱，佢話咧，佢咪有個防潮箱喺出邊嘅，唔計同埋佢個櫃桶啦，唔係即係同埋佢個櫃桶，好似話仲佢今日塞到成個櫃都係機嘅喎，好似。係啊，嗰個有機啊！咩啊？佢電腦計即係佢咪3個由中環碼頭有機啊！如果上去中環上車酒店，12號一係12號去蘭桂坊嗰度轉，又或者步行啊，去到匯豐島啊。係師兄話佢最少攞10部，要我哋唔搶啊，好唔方便係咪？至於我哋呢啲經費咧，就睇下嘅心情啦。即係上次我哋學長嗰邊，佢俾我哋玩抽獎嘅，即係你知年年都有嗰啲學長衝上嚟，嗰度攞條 iPad 俾你抽嘅。係喎，話點解佢俾我哋佢先俾我哋2200，唔可以去淘寶，唔可以去拼多多。香港啊？係啊。HKTV Mall 唔俾網購。點啊？真係慘！另外就84M又係佢淨係俾我哋行路過去買嗰陣。8S縮咗嚟到84M 過咗係咪啊？係啊。最好方法應該保留8S同84M 9先係。嗱，香港你去2日買電池啦，買嘢咯。嗰次咪衝到，跟住佢哋話係1日買公仔，跟住因為我幾犀利，我叫人哋去買12蚊電池。成間鋪買晒2000蚊。你俾我2000蚊，我12蚊點都買電腦。如果佢真係淨係可以用嗰個唔俾網購啊，淨係用。先係咪啲人轉搭檔係咪啊？唔夠啦，係啊。咁咧用啲容易變啲嘢，佢買啲電腦具件，其實咧拎咗之後第2日係買嘅。90號嚇？收埋你中村啊！除咗1點5上翻時間，我收你中村買咗係咪？食嘅我哋學長嗰邊。城巴。我頂佢今年唔俾喎。3842係咪？知啦，咩點嚟嘅？你學咗呢種用法？跟住你明知唔多淘寶係買平嘅，你跟住你走嚟同我講你唔俾用。你香港啲 HKTV Mall 都唔俾，呢個就過分咗啲。我諗住今年買到校徽，跟住即係嗰啲可以點嗰啲我買訂仔都印個校徽喎。買個足球嘅校徽。塞落個袋嗰度。或者買個牌頭嘅。咁我日當佢足球踢。咪人嚟嘅。我覺得香港啲巴士咪需要
咁就增加翻啲其實我哋學校 quota 咧經費唔少㗎啦，我哋當以前買都要合共5800個杯啊，增加到7000個整嘅咧，呢間決定加少少啊，需唔需要啊？我覺得需要啊。咩啊？我冇批到錢，增加quota用嚟應付即係鼓勵啲人加班即係係咪？企禮堂嗰個所有位教英文嗰個，冇俾人教。我都教佢。佢話我哋學校個禮堂就嚟換。佢話你估我哋禮堂用咗幾耐？幾耐？ 20年。地堂都25年。你信唔信禮堂25年未換過？我信啊，因為我記得好似以前聽過啲傳聞咧，好似零幾年咧有啲當年嘅師兄爭取啦，就幾年聽過以前聽過唔知邊度聽嘅。首日全日啊！嗰個禮堂考試啊嘛，教過你我唔係啊，個咩玩法？冇翻工所以冇錯啊。你係00後嘅真係嘛？我係咩啊？你係00我呢個後80啊80咯。 80後，點解有塊站牌衝破因為我翻工喺呢頭啊，中大附近啊。哦，趁住今日啱啱好走落課時間放工啊，先坐啊。哦，下次試下 V6P， 以前 V6P 行 E36A 啊，試下，試唔試下好啊好似因為太長啦時間， ？E36好多人話 E36A 耐到去台北係咪啊？耐過去台北，係咪啊？呢車程係差唔多時間咯。係咪？好多人批評佢耐多去羅北機程啊！個報得快，啊，真特快定假特快咧？個報得快咯。咩啊？睇下你喺邊嘅。 E36A 需唔需要測試咧？差少咧，定係長頭眼知道有啲日咩？東跟住東涌市中心之後直達屯赤隧道，然後就係啊，飛到邊啊？冇聽到。經然後就直達，長官樓好似唔係係跟住就屯門市廣場，跟住就直達元朗大馬路都得我加人。學校有嘢啊！我哋拎咗，我哋去咗農場嗰邊拎咗幾隻喇叭，放咗我哋學校嗰度。俾喇叭飛。OK，所以有冇坐到係日新嘅 H 有冇坐到？曾經坐過，坐到係開篷版定係豪華版咧？開篷，你中意開篷版多啲係豪華版多啲啊？梗係開篷，點解啊？開篷同埋有得感受下風嘅。開篷MV 嗰個幾多號彩咧？個 MV 嗰幾多號？我11月8號啊！ 8月嗰陣時咯，我8月去，因為去旅行冇時間啊。11月8號8月同埋，因為仲係用咗小童八達。因為有人請食早餐，導致有多40蚊啊！哦，賺多40蚊啊！所以先理論坐啊！上同埋都排咗個特惠站啊！係啊，即係清一啲排特惠站行去尖馬坐就慳39蚊啊！係啊，我哋應該會貼，我哋如果冇乜意外，我哋應該會跟住前架車有成人或者學生啊？好似係都係一定要，應該安樂遊客或者係就算都係2蚊，冇2蚊啊！有2蚊，冇啊冇啊，個位就唔到得去過。安樂遊客嗰啲60啲架社區的士俾全費都冇得拍啊！都冇優惠啊！衰嘅，反映係你個流動啊！佢上面咪起豪宅嘅就，佢起一條係平，搞到咧佢又咁鬼晒，加我上次影你估魚蛋頭用咗人係即係佢起成為學生定殘疾啊？跟住呢度咁鬼晒，我手機好難，我手機啱好對個位睇下邊個去上車扣你多錢咧？邊個去上車扣錢未啊？上真係咁樣 A 就爛鬼條，扣1000蚊咯，呢個仲犀利，你下面跟住你隔離喺個私人度，你覺得俾魚蛋頭獎優惠好唔好啊？我哋應該會貼呢個教訓嚟㗎嘛，上個新聞。
又俾我喺網上嗰度公審啊！仲要玩報警啊！係啊，玩報咩警佢係馬場，好似係馬場。唔係先舊年國際賽10月8號國際賽嗰日咧，佢拎個支付寶轉入嗰個價值數碼，跟住咧，公司都冇話到，但係好多人批評唔啱啊！係啊，點解啊？佢當時14歲要俾成人錢啊14歲，成800L，以當時為準㗎，我想話配搭，巴士12歲要俾成人錢係咪？除非2蚊下嗰啲啊，一次大圍，一次喺學校。除非殘疾得啊！係除非殘疾或者係傻嘅。差啲啦。你哋有冇朋友或者同學嗰啲係湯匙同學？咩啊？有冇啲同學係湯匙咧？當時咩嚟㗎？手機就係爆啊！嗰個內存，用有個 RAM 嗰個存，我已經有成110 GB 嘅相。湯匙即係啲人話湯匙啊，唐氏綜合症。係嗱，前一排巴士南亞有冇睇落啊？有啊，即係如果你1月26號啊， 26、25啊， 25啊，禮拜日啊，嗰日咁我以咧，後拍下場。嗰日係一日話 TMB 所以有機喺大圍就每日搞好多其他做快軟件啊，係啊，跟住我覺得睇啲嘢嘅，去泰國，成堆邊盤，成堆邊8L。有冇錄過 H3 H4啊？ H3 H4 好，我有啊，因為太得貴。我有啊，呢份9好多人去影過啊，上個月9號，今個月啊11月，其實我都係覺得咧，食機啲因為啲邊貴多人係影緊哇！ 9機又 OK，但係食機啲真係唔得。你實就9機啲因為人爆食機 van 會啊散架有咧啊。真係爆光啊！ van 啊，所以我手機爆 van 啊，唔好意思，錄唔到啊，去到嗰個星頂嗰度斷咗片啊，我啲錢喺度去港島西廢物營運站嗰個站啊，咁個嗱機場嗰度出去食飯港島西先廢物營運站啊，嗰個站斷咗啊，跟住我仲係冇食嘢啊！有冇你話換手機啊？我就嗰個屋企乜嘢點解你有啊真係頒獎冇換過手機，要啊！你話換買咗部新我攞機，獎，我攞獎，我啊使乜影你啊相？唔識計我有啊！會獎影。咁好，想用都有時間換啊我攞，獎。你唔啱用啊！如果你冇唔使領獎，你係咪都要影？有冇諗住我全哋部做巴士車長啊？會獎包好辦啊，咁好啊！一個人影晒。唔係，佢淨係影佢頒獎啫嘛。我以前準備咗2個充電寶，我屋企就2個充電寶，知啊，跟住睇我佢都打爆用。係要睇即係你乜咗要之前啲嘢嘅咧，魚蛋頭你估做唔做到巴士俾車啊？我開得，睇運氣。你哋喺後台，你喺後應該唔得台，嘅，因為我充去服務態度差唔正。俾人影衰咗嘅，跟住就你哋唔俾開咩？巴士車你就算請都唔錄用啊，請咗之後，佢都好快都俾人炒。因為嚇你消息俾我瞓到開手機玩嘅，知喎。我嗰邊俾，我前年日內一個得開手機玩。幾時知道佢玩報警咧？魚蛋頭係有案底咯，唔係玩到有啊，嗰間就有案底㗎啦，一定魚蛋頭未坐過監啊？未。咩玩法？呢段50啊？
啱啱呢段50嚟㗎啦。要行出幾多？呢個係50點報車嚟㗎嘛，聽到。收錢買呢隻。咩青馬而家到？後來就要返學啦。5萬5提嗰個，就話5萬6係咪應該係喎，星期三我落去喎。擴展到5夜10，哦，星期三5夜12，5夜1點上水開啊！係啊。我現場到皇后山同埋尾班車，周年係幾時啊？記住。尾班車12由皇后山開啊，56合拼啊，56喺合拼現場到皇后山，你梗係嚟屯門東站現場到屯門山莊啊，同點解啊？星期日上到又係。行翻佢以前走路因為以前開到嗰啲之後就嚟到良景嗰個山景，跟住啲就龍門居，跟住你落碼頭以到前學校啲獎學金好似咪係嗰啲要俾加長係咪啊？加長係啊，好似今次簽文通告44小巴有啲獎會已經變身，因為改咗路冇得就變身啊！係啊，職場俾現金就電視，佢唔俾支票我係咪先？好似因為好似兩個獎都有獎。我56A 冇就研究用56B 啊，新錢啊，56B 就咁我哋算咩啊？粉我算小丑啊！我由係大粉頂啊，華美村啊，我已經唔在乎已經。華美村，咁我算咩啊？跟住清河村，跟住上水啊，咁我即係之後我哋出去都全部行新田東路到社康就我哋班有，兩正五村啊，我哋班有吹樂器嘅機靈獎嘅 MC 添。天福大興跟住就我咪係見到村兩個一齊嘅。但頭先叫唔係 MC。B3A 就山景園睇到月旺啊！佢兩個唔係推一個咧，現場補償啊！推小號跟住啊，你嗰個唔記得咗。點解佢鏟咗青衣南橋嘅幫佢？係56皇后山56B 就56B 取56A 由56取代啊！係啊56B 就行健身啊！因為呢度咁又唔一樣啊！從呢度我直接翻屋企算。重56到30分鐘入班啊！好似係建議啊！建議啊，如果斷咗呢條橋同埋地鐵隔離嗰個，即係青衣去荃灣同埋地鐵嗰個橋全部斷晒，我點樣翻屋企啊？青衣北橋拆咗青衣全部橋，我可以放假㗎。都唔係。皇后山天文開條56X 啊56X 搭船落河，跟住再喺就喺龍窩搭船落屯門市廣場我係咪繁忙時間嗰陣時啊？唔係啊，我唔想翻。全日啊，咁你游水過173啊，快啲斷晒啲橋啊！斷晒啲橋。即係加強屯門去上北區嘅服務啊！見到又唔係話唔好。整翻青嶼幹線，但係咧，即係入翻去大嶼山，咁佢點樣搭飛機去深圳，跟住再行翻康田。啱啊！直接拆咗青嶼幹線嗰條橋佢。係啊。拆晒香港啲橋，我唔使花紅嘅。21係超級兜嘅路線，唔係21A 先有啊，超級兜嘅。唔係21恢復全日拆晒香港所有貨運區東涌市定價車水啊，係啊21B 全日啊，21B 全日係啊，經長東村大會經過呢度東涌市啊，全日分人21 20分鐘，21B 30分鐘啊，到呢家係點啊？係啊，啲反轉嘅即係要跟住嗰啲 M 字。係啊，都幾疏下。而家21同21A 21B 服務時段20分鐘輪流開出啊！係啊，係咪幾有料啊？你到機場去港島嗰邊，機場貨運車去港島要等成40分鐘啊！一走到係啊，我等緊呢個仲有料，有21加埋恢復全日20分鐘啊！21B 就經東涌時就加埋到20分鐘啊！好似係，咁係咪日
35分鐘啊！有好過冇。大會的長東插啊，旗對水，然之後行長東啊，佢可以一巴出嚟插旗啫嘛。 11A 長東嗰條學校好似嘢假嘢，A 就取消啊！點解行長青嘅？重點我呢個正常啲嘅，好似我哋學校師姐處理有料，有料。屈咗嘢就殘疾券免費好唔好啊？殘疾住免費，即係兩哦，光轉免費會點啊？係咯。咁樣會俾令嗰啲巴士公司會蝕本嘅喎，我懷疑佢咪讀都已經2蚊喎，咪讀科學2蚊都俾唔起咩？即係讀個睇下佢讀化學。又唔係話真係紅到走，唔係啊，係因為遲啲2蚊兩點去中受影響啊！哦，呢個兩隻。你話出年4月其實我諗先60蚊就要俾兩件，係兩，咪而家哋兩蚊啊！一定會行到呢邊，我哋唔應該直接打擊好大對佢哋啊！直行團正常嚟講對佢哋民生打擊好大啊！係啊，雖然我係傻嘅，但唔知傻屈得。轉免費就方便我啊！細啦，佢會跟住前面269轉免費根據好多落地做法係嘛？你都好危險咩咧？佢跟住前面269啲人扣英國倫敦都係啊！英國倫敦係產得免費啊跟住跟住！269啲人扣下，冇跟住269啲下就英國嗰啲巴士，唔係英國倫敦、澳門啊，殘疾全部免費，下巴點？仲有深圳啊，深圳都係啊！深圳就要出示證件搭地鐵入站啊！嗰巴士就要申請多人卡啊！咁麻煩，廣州就視乎殘疾程度50%半價還免費啊！廣州啊，廣州啊，係啊！乜鬼？誒唔係喎，佢用車免費嗰嘛，度聽，要新輪椅，但係今日有架4米3嚟行呢條線。好似冇佢，我見到極長先上嚟。如果香港殘疾免費港級服務，呢個你 display 啊，同運應該買多80部 A 線版巴士啊，應該要，同埋淨係出樓上嗰度定出風口定要連埋袋燈啊，佢500基本上就係咁就呢個裝埋都要裝埋豪華嗰個同埋要有呢啲差人嘅，係都要有，同埋嗰啲燈要升級到可以挨後嗰啲啊，唔係聽日開聽日30號，係仿效城巴度啊，模仿神啊，唔係仿效啊，仿效啊，同埋同埋有代達係咪啊？就好啊，係。佢之前咪一日因為佢哋咧，收得貴咪可以 search 到都你話係啊586唔係587、588、589嘅，delete 咗喎，search 唔到而家，delete 咗喎。似而家但佢係咪要插應該加入支援 A 先再支援 A 線用係嚟？位置先得之前同間。如果佢我租晒去九巴掉咗去，因為應該舊頭授權呢20幾部租俾借俾龍運係嘛？係啊，應該運輸署授權佢哋啊。有新有啲懷疑佢係咪而家喺度？因為而家其實條線喺過團工之前都係從係咪而家巴士行呢收費就條線係得兩個站，專營就可以豁免水路費係咪啊？跟住就係過團工豁免啊！係咪？好似係非專營仍然要收錢啊係！TTB 開到都係奇蹟嚟喎。你睇下邊睇邊條隧道啊？睇邊個西隧有3就60好似唔係啊，巴士劃一50啊，三隧過海都係啊， 3個隧道都係50，大欖隧道劃一43，我係咁樣。巴士啊，大欖啊，獅子山、城門、香港仔就8蚊啊， 8蚊就 OK，大老山就單層32，雙層35啊。好似係咁。中九龍呢度係初時唔收費嘅，但係九龍灣即係九龍灣電排嗰一段新，另外一段隧道下年通車之後就唔收費啦。冇啊，收
600蚊啊！咪好似講係我都唔緊，所以你架車應該你啲牌基本上你扭嘅應該冇因為灣環見到睇幅，如果搭啟德去到往西九龍方向，可以留意下左邊有個收費架。咩啊？啟德隧道嗰啲巴士啊，好少留意睇頭，唔係可以望到收到指度嗰度收費牌架，幾時收費卡。易通行嗰度啊，點解喺度攝咗架車上嚟搞你？即係油麻地段嗰度九龍灣出口如果呢個係隧道出口管理嗰度係收費架嚟㗎，即係轉車站或者咩私家車，收取隧道費啊。就基本上買完咗。我有得啦有。九龍灣段係冇得，如果行九龍灣段就必須喺油麻地出啊，係啊，車啫。冇得喺九龍睇得油麻地出。出嘅後面嗰部你要出錢。如果睇得出有啲行油麻地段啊，係啊，好似啊。有四個出口啊， 4個出口。一個起福到淘大，九龍灣淘大同淘大啊，淘大。另外一個就城啟德啊，超完都係冇。啟德土瓜灣體育園啊，唔係即係啟德站土但係佢而家呢個係體育園啊。收費突然間好難吸另外一個出口就機場商貿區咩加波沙，同埋一個就叫做如果郵輪碼頭，馬路區郵輪碼頭啊，醫院啊，即係醫院區醫院郵輪碼頭啊，玩食過魚，成日都咁啊！我差唔多每次落水上有3個出口啊，油麻地。一個油麻地高鐵站啊，每次行過西上都見一個到。就西九公路啊，即係每次一行上西上，油麻地高鐵站一個出口，第一個出口啊，有3個出口啊，有3個出口。一個由油麻地高鐵站，仲要全部食一個就好似大角咀同埋葵涌機場啊。我 friend 之前同埋另外一個又係港島西隧啊，西隧港島啊，由九龍灣段有3個出口啊，九龍灣段有3個出口。一個就將南隧道啊，將南隧道好少車嘅喎。一個將南出口將南隧道分出口，一個就叫做茶果嶺藍田油塘啊，另外一個好似係東隧啊。呢個真係唔好咗，但係聽嗰邊啲機冇太。城巴係咪坐得最多？呢隻機睇邊機啊？城巴你睇睇。城巴。係啊。我坐慣嘅 MMC 啦。城巴就 MMC，九巴就唔係啊。九巴。反而唔係 MMC，追住九龍啊。九龍嗰度最多好似富豪 B8L。九龍市啊。係咗佢前幾車去成功啦。上到係啊。雖然住九龍，你住嗰度邊個九巴車廠啊？前面嘅油罐車行全九巴車廠。唔係，我當你對嗰個最近九巴車廠邊度？最近啊！九龍灣第幾就定沙田定屯門咧？九龍灣。我對嗰度最近第啲話。但係我都係中意鐵甲嗰種，仲想。九巴嗰啲我搞成冇辦法。你應該嗌啲上層下層仲好係咪啊？係咪分上層下層係咪仲方便啊？係啊。HDR 要唔要睇到啊？得閒落機場。52S 長到荃灣啊，應該啊52S 啊。52S。都係。即係數務線加台服務啊！試邊個巴超過機場啫？我或者陣間我上層有電上到荃灣站，即係令到即係可以上層轉啊！嚇？仲剩幾多啊？剩咩剩幾多？你仲有幾錢啊61M 改停咗站服務應該啊！現金。呢有唔應該啊！咁你全就落去定咗40蚊？即係一樣要我上層就快啲係咪？係喎，你用2蚊，當冇嗰個，當冇嗰個。你今日落機票又係2蚊啊？A 車唔得啊嘛。哦，行得。所以我上次咁唔出機場啊？E 車得嘅，E33。你覺得仲攞地期新線應該九巴做城巴做好啊？九巴城巴定其他都好做好咧？如果留俾你20蚊都夠玩嘅。係啊。
復古係嘛？你講20蚊你去搭，我隨便揾個鐘啊，古洞哦，九巴度會好啲啊！你有10蚊都咩都搞掂啊！ OK 咯，我覺得唔係係。 10蚊唔多，唔食車啊，唔夠。佢最夠最少有最少你幾錢啊搭唔？似嘅，一夜夠嘅。不過呢個提我方冰10成10擔都打出到銅鑼灣啊！咁呢個就九巴咯，你唔驚啊嘛，好驚廿啊！年丁大老山隧道彩虹所以九龍灣我有同觀塘啊！一次我呢個樣嘢嗰個九巴同係咪即係都係講緊免費嘅，係方便轉乘大老山巴士線啊！嗰個搭 A 車嘅唔錯。我哋A 二好似新頭灣元朗直一行條上水我唔敢啊，係咪？就唔知邊度啊？ 1蚊都唔使俾嗰最少4.45啊！古洞啊！係咪應該廿年同埋提方至優先九巴度啊？食人繼續起碼好處咧，慳咗成好處千。又係好處免費話冇差價電車啊！係啊，免費其實件事因為我搭免費話咗冇差價係咪？可以成5次以上機場快線，勁慘！我嗰日搭 A 23翻去啦，諗住翻6個貨，結果點咧？佢話嗰度話你佢便利啦，咁多地先有成班機場快線，跟住佢嗰個賣咗。兩者啊！後邊咧你冇人，跟住見到你點咧？後邊咧先有啲廣告都係播唔到啦，後邊有個咁勁清楚。喂，即係呢61S啊！冇咩車，都服靚啊！咩車新嘅木咩車，即係紅燒王啊！係牛扒王你都知唔知邊個啊？牛扒王，我係知道好肥有嘅都係魚啊李嘉誠，唔係，係咪3千萬啊？跟住另外再俾5000萬落去，支持李嘉誠咁好人，冇啊！點啊？雪牛扒王好似話有案底啊！牛扒王有卧底，之前我有3百有咁案底啊！以後咧，嗱，以後李氏場可以講到巴拜嚟㗎李家超認真。唔係呢啲李嘉誠彈開咗，咁明就係李家超彈開咗，係咪？我李嘉超識做應該會嘅，我覺得佢應該會搞到李玩到氏場嗰個咩？破壞巴士邊樣咩邊度嚟嘅？誒，都唔係講緊李嘉誠，講緊李家超。確實。係咪應唔係應該落油卡俾2蚊，1至2蚊啊！保留大電唔好話2蚊嗰啲啊，10蚊到大線兩蚊兩啦。 2蚊有啲唔係太好啊，因為你做影響長路嗰啲啊。你不如唔好一兩就喺度一個省長級嘅人即係低過20蚊就俾1折，超過20蚊就維持2蚊。俾李家超。超過20蚊，仲係維持2蚊，維持跟住晒。人哋政府咁佢問下，跟住話多謝習近平，我頂你啊！你唔識自己講嘢，把口啞咗定係咩啊？俾你有把口俾個針縫咗啊！令到短途車太搭短途車，令到從而打低通跟貨住佢講咗幾個次，人哋係話要啊！梗係多謝有咩用？保留240程啊！好慘。 240程入，你知啲咩原因啊？ 240，係啊，冇完。因為有啲人有啲長者就成日到速遞嗰啲啊，到足嘅。 240程你執到嗰啲速遞嗰啲啊200咩啊？240程啊，冇完。啊！呢個師兄好 set 八嘅真係。嚇！你哋用唔用到240程啊？我即都係話月票，唔係月票啊？舊年會長，你哋做唔做到啊？咁好，我做唔到啊！唔係佢住翻全部工咯嘛。星期四去。如果有車我都佢住做唔到啊！呢個因為日用過一個沙華。如果你拜六日一日頂籠都8程啊！夜晚係啊，車翻。頂籠7、8程啊，最高咋冇10程咁多啊！除非免費或者入站嗰啲啊，係。有啲優惠啊！哇！我 friend 有料，有料。你中唔中意巴士叉電好唔好啊？巴士叉電，但係我之前巴士叉電佢會跌機㗎咯。你買好出唔出啊？唔出嚟中六個方式數好難好難。咪城巴嗰個好用，個樓巴
有巴打個快啊，城巴打個快啊，哦，東式最好都係成班冇快啲喎入去佢啦，考埋，但係成日炒車喎，係冇？成日咩啊？成日炒車，一方式，搞啊你係死一食一方式最就會入佢出去。幾十二啊，我咩中國幾日幾廿日啊？幾廿一，旺角嗰度呢啲康興廣方式場嗰度嘅最查，幾時啊？唔俾唔夠機，禮拜三啊，禮拜三始終都會好開始都乖啊，先至翻嚟睇啦。開始都乖啊，就禮拜三1鐘啊，幾好啊！直飛人仔聽，隊人隊咪隊到大3、4嗰時嗰日車尾啊，玩串車手表演串燒啊，我對咩你事知道乜意思啊？係準備試機，我對面塞晒車喎，嗰陣時。我覺得應該屯門小黃人4秒啱啊，好啲係咪啊？係，咁就6幾時嗰啲下你咁試分流下。我要試機啊，頂佢啲我啲機啊，我標準上都係玩呢個嘅，4秒100張。但佢冇 HDR，我要靠 HDR 教我唔到嗰啲。另外 B3，因為我冇 HDR，我會死嘅真係。你日全日頂呢度啊？你啊，影到B3X 全日服務咁就單埋 B3就好啊， ，B3 拉埋 B3過嚟咪，幾個？免費啊，係尋55萬落962嘅時啊，係啊，加埋 B3仲好係咪？係。你太快你個， B3X 叉線啊，呢個係搭牌嘅。部機啊，就係咪？上上啲張係屯門換市手機，廣場去深圳灣加密到聯合班次加密到5分鐘啊係好，我手機太有料啦，應該咁都要。 ！B3X 同 B3 單獨10分鐘啊，係需求大有嗰陣時。水過睇咯。分流到屯門其他地區啊，係咪啊？係。點解我行咗成？咪 B3 B3X 係啊，係咪靈活轉乘方案啊？係。我呢張都有料，我若覺得。果做一陣落個紅磡，如果多人嘅話，我暫時。可以登設屯門市中心特班係咪啊？佢直有，用 B3 度，用 B3 度即係出嘅啊！ OK 嘅。小數，我頭先公我都冇嘢喎，大佬咩玩法？係 DK。港鐵嗰啲200係咩編號？9係。呢張真係靚喎，我覺得。係咪 B36A 應該？好似而家啲跟住要拆線係咪啊換翻晒嗰啲？B33A 就大澳村啊！ E33A 或者係B33A 去東涌北啊，東涌碼頭嗰個啊 E33P 啊 A 啊， ，A 有 A 咩？有降級服務。係啊 E33A，呢個我對面唔出國 L 已經算係一個係咪對 A 最嘅最嚴重嘅嗰啲用 H 最唔舒服係咪啊？係個座位咯，邊個？我唔記得。但係坐第一次坐真係唔舒服，坐慣咗就覺得 OK 咯。我都唔肯定。黐線，嗰次我嗰陣係係咪應該 V6X 林子子嘅我係先教，座位係咪？係。我真係唔記得咗，而且真係如果你見我做，真係唔知寫咩落去。載客量只係寫4個人啊，我唔識做。靈活地動 A 線係咪啊？大家我諗住如果今日有加價，我會報。跟住點咧？影翻幾張相。如果有當然啦，要希望我嘅時候冇挨後，但係我攞機嚟影，跟住再攞嚟。跟住佢係報完加價會行到。有特集啊！自己比賽嘅通常都。有啊！咁我攞部機嚟影，影啲相冇太陽你冇月特登啊！呢筆就係我一定上啦。如果係我嘅角度嚟睇嘅話，就月綠燈係死，因為月綠燈都係係咪先？貨嗰啲睇書嗰啲人㗎嘛。係咪而家成班有啲 A 車又有啊？加價會係有好多咯，好多都有。K 巴坐得最多邊隻型號咧？K 巴 K 巴係啊，即係攞嚟港鐵巴士係啊，俗稱 K 巴。B 就定係 MMC 定其他？我未見。啱擺咯，係港鐵巴士好少有 MMC 嘅，我反而坐得最多 MMC 啊！好少。我坐過500咯，50講錯咗。豆頭啊，每日城巴就反而坐，就 MMC 反而坐得多咗豆頭啊，豆頭12蚊啊！舊
90年代高代版定低代版啊？確實就整咗幾多集？高代版啊！有呢樣嘢嘅咩？高代係上層廠59座啊！ 59座我中意，雖然係雜少少啫。哦，就嚟到啊，就嚟到。快啲啊！佢已經搬上。係咪應該5樓路士康站係咪？5樓路士康站係。我是不是這張片就贏了？下一站恩田村兆康苑紫田村。Next stop Yangtze Estate 兆康court。你有冇咩嘥啊？咩啊？西田村兆康苑四田村。呢架咪儲藏咗好耐定出牌啊？咩啊？呢個呢架20年初到檔啊，疫情嗰陣時到檔啊。我買4部。出牌嘅呢個就正式出牌2020年嗰陣時。行製造年份2019啊，行車證啊。佢送俾我。等咗5年半我知成個地佢佢免費波單嘅，我唔使等好耐啊！咁正。呢架呢架等好耐先出牌啊！話 OSI 從來唔使錢，全靠免費。等好耐，因為整呢樣，因為話兩大太陽我影所以頭先問我話減車係咪啊？係啊。陽光有啲，但係我驚我手機搞唔。唔係，所以頭先問我話我影晒做咩？我啲車俾而家富豪多數即係唔舊定標靶多啊！富豪我響大啲深水埗區，跟住日日炒落學校嗰度，成支飛咗去。我等 B 版 B8L 喎。因為我之前啲車嚟太廢，睇下有冇啲彼得嘅車俾我之前整嗰我有 friend 整嗰部廢車。翻去睇下有冇啲彼得嘅車俾啲我。東九龍最最行幾多？滿東日東嗰啲一秒行一或者千幾。東東北啲路線咧，新嗰個唔使車喎。需要啊！我嗰啲咩 AI， 我嗰啲咩 AI 車嚟行喺收工。我嗰啲 AI 車嚟行。我哋玩標準上啊。呢度係咪新嘅簡約公屋？呢個新你試下咯。但係應該唔會用竹筒起㗎嘛。你手機應該得嘅，一日唔得借俾我哋玩。嚇？唔係，我覺得試下機下都唔錯。我覺得竹仲安全過金屬啊，棚架竹啊，竹反而安全啲啊，因為呢個個性講因為我哋冇考驗。係咯。我考啲咩咩火警之後點解咧啲居民要安置嚟屯門呢件事？嗰啲居民意思我哋3幾分。真係呢啲我哋9分都頂唔住，我哋真係9分。咁高9人都好啊。呢個咁全。我哋炒晒咩料啊？哇！嗰個成效咩？到啊到啊！咩做唔做乜啊？呢度我呢個站，咁我影錯咗。我取消會點？係喎，應該取消會點？K 58全日改兵青田和田醫院嗰度啊！即係士康節良定一段啊！我出嚟影車唔代表我唔影。喂，我特登玩嘢。咁我食單，停咁耐，已經係咩啊嘛？O K 喎。出發前有冇食嘢？冇，我有啊。因為我唔夠時間，因為喺藍田拍咗一路 M 咗。縮細咗。我諗帶咗兩個。行程應該之前遇到食嘢啊！我通常都係行程後先食嘢嘅。兩個車唔同嗰班。係啊。我影過，呢個標準相我影過，嗰個標準相我影過，嗰兩張。益車益車。去日特登唔有。我琴日剪片整咗4點鐘，我仲係你睇會唔會做？你知唔知日咁尾班車幾多點啊？咩啊？尾班車咪3點邊架？清田開。邊架？呢打。即係咩路線先？3點鐘啊！一日揸車機。我有影，我想報呢張。即係6500，我真係65，我頭先已經懷疑緊係咪呢架，真係6500嚟嘅喎。
收工啊！收工。即係6點我啱啱已經懷疑緊係未啦。仲要係講巴士嘅。我呢間唔正啊！你等有呢間會重開啊！我想咩？我個表姐唔見咗。